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偉仔啊！今日我想介紹大家食一間雞煲，而且仲有串燒同埋好多小炒嘅餐廳，而且呢間餐廳成日都要排隊，好多人食，所以我都好希望介紹俾大家。介紹馬上開始。偉仔不專業食評。首先呢間餐廳呢就喺海岸城嘅附近。如果喺深圳灣搭巴士去海岸城嘅朋友，相信一定經過呢間餐廳。喺海岸城行過嚟，大概要7分鐘。餐廳呢就係叫做洪大廚雞煲。咁我呢就唔想排隊啦，所以呢我就5點半前已經入餐廳啦。首先就係睇下餐廳嘅環境。咁廚房呢亦都一覽無遺。咁裝修方面呢，相信就冇乜㗎喇，全部都係坐木凳。不過呢個地方呢，木凳同木凳之間呢都係寬敞嘅，就唔會背貼背。或者咁講啊，坐木凳呢都有另外一番風味。首先睇下調味料區啊，一般嘅配料呢，佢都有喺度嘅。咁碗碟呢，就喺下面個櫃度攞。另外呢，有個攤檔呢，就係整薄餅嘅。咁而家師傅呢，就喺度準備緊啲麵團，相信呢，就係今晚整薄餅用嘅。開始呢，同大家睇下個餐牌先。咁就開始啦，就係啲炒餸，苦瓜牛肉炒飯、香酥鹹蛋卷。咁另外呢，有啲打邊爐嘅套餐。套餐呢，主打都係雞煲。咁羊煲呢，就暫時冇得賣。咁所有雞煲呢，都可以散叫嘅。今次呢，我就叫過呢個香辣雞煲。咁我叫咗少辣嘅，但係都辣辣地。咁另仲有蟹煲啦。咁配菜方面呢，都係貨打邊爐嘅。有唔同嘅菜啊，蘿蔔、海帶、薯仔啊、豆腐都有，河粉。咁特別啲嘅呢，就有田雞啊、竹笙、鮮蝦、鮮魷魚、脆皮雞、牛肉丸、生蠔、新鮮牛肉同埋雞嘅。另外呢，蟹都有。薄餅呢都有好多款，有榴蓮啦、香蕉、菠蘿，仲有紅豆沙。另外呢都有炒河、炒米、炒飯。小菜方面呢都係30零蚊一份，咁啊炒菜啦就28蚊。咁啊炒花甲都係38。另外特別啲嘅呢，有炒田雞啊、炒肥腸、炒黃鱔就48蚊，仲有炒魚肚添。椒鹽田雞、海鮮蠔仔餅、香煎墨魚餅同埋乳鴿。另外呢，小食亦都唔少，有好多款。另外餐廳呢都有生醃食物，不過呢，如果唔食得生冷嘢嘅呢，自己就要小心食啦。仲有呢其他涼拌嘅小食。另外呢，仲有燒烤，咁好多燒肉串啦、燒牛丸、燒五花肉、燒肥腸、燒蠔、燒羊腰、燒魚、燒羅氏蝦。飲品方面呢，都好多選擇，有啲鮮榨嘅果汁啦、椰青、乳酸、汽水等等罐裝飲品。另外呢，罐裝啤酒、支裝啤酒亦都有。
另外度數高一啲嘅酒亦都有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叫個雞煲啊，店員就即刻攞個炭爐過嚟。咁呢個雞煲呢，材料都好多，而且雞呢，相信都係用新鮮雞。嚟到之後呢，就滾一滾佢先。如果大家喜歡偉仔嘅片，都希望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啊！有大家嘅支持，我會繼續去唔同嘅餐廳拍更多唔同嘅片俾大家欣賞。多謝咁多位。雞煲呢都出晒煙啊，於是撈一撈佢。另外呢，滾緊雞煲嗰陣時呢，就上呢個羊肉串。咁串燒呢，熱辣辣，而且羊肉呢都冇乜騷味，食落呢好好味。另外呢，我都叫咗呢個牛肉串。牛肉串啦，都有啲地方係肥，有啲地方呢就瘦，燒出嚟呢就好香，而且呢都好有汁嘅，完全呢唔會覺得太乾。咁過咗一陣呢，雞煲呢就差唔多食得啦。等我夾返嚿先。咁我試過呢啲雞肉呢好嫩嘅，就算呢煲耐咗呢，都仍然係嫩，唔會變得好韌嘅。可能呢新鮮雞係唔同啲。之後呢，燒羅氏蝦呢都上啦。咁啲蝦呢，每一支呢都剪晒腳，但係呢就冇剪槍。咁佢嘅燒法呢，就係椒鹽燒嘅。你睇下個蝦頭呢都有啲蝦膏。除咗啲蝦膏之外呢，蝦肉呢都係結實嘅。跟住上呢，就係燒生蠔。咁燒生蠔呢，睇到呢都好肥美嘅，夾開俾大家睇下。個圓背幾大粒，個頭幾肥，而且呢都好多蒜蓉，好好味。跟住上呢，就係呢個爆炒黃鱔。咁呢個鱔呢，只係48蚊，但係鱔肉呢都好多，而且呢啲鱔呢都係爽口嘅，相信都係新鮮，而且仲去埋骨，炒得非常之有鑊氣。跟住呢，就係一碟炒花甲，咁佢呢有埋一啲九重塔啊嗰啲配料都唔少。喺咁多配料底下炒出嚟呢，係好好食嘅。不過呢啲花甲呢就有啲細，但係呢就唔會影響花甲嘅鮮味。跟住介紹呢，就係呢個海鮮蠔烙。咁我自己覺得呢，呢個海鮮蠔烙呢就唔同普通嘅蠔餅，佢呢有好多碎呢就特別脆，而且呢除咗蠔仔之外呢，仲有其他海鮮。咁點少少辣醬試下先，食落去香脆，而且唔係好油膩。之後呢，我仲叫咗個豆醬炒通菜，咁鑊氣好夠嘅。另外呢，叫咗三絲炒米粉，好好食啊！呢個炒米粉。最後呢，叫咗呢個菠蘿薄餅。咁菠蘿薄餅呢，就係頭先佢哋猜緊嗰啲粉團啦，整出嚟嘅，有啲似印度嘅飛餅。我打開一嚿俾大家睇下先。咁菠蘿薄餅裏面梗係有菠蘿蓉啦。咁我食完晒嗰陣時呢，大概8點鐘啦，餐廳呢已經坐滿晒人啦，完全係座無虛席，而且呢門口呢亦都好多人喺度排緊隊等緊位。今餐呢我就4個人食嘅，埋單呢就係644蚊。最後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。如果大家鍾意條片嘅話，希望大家 subscribe 我同埋俾個 like 啊！拜拜，下次見。